上次講到我哋踩到機關，我心口仲中咗2箭，我見到嗰個箭頭幾乎已經全部插咗入我嘅體內啦，即時心口一陣劇痛啊，心度慌到一塌糊塗，我都仲唔肯信，我仲咁後生，哎呀，真係女人手我都未摸過嘅，唔通就咁樣死咗喺一座不知名嘅墳墓裏邊？如果我死咗喺呢個地方啊，唉，恐怕幾百年後都冇人同我收屍咯，咁樣嘅下場亦都未免太慘。我啲箭呢，好似落雨咁樣射過嚟，都唔知到底係通過啲咩嘢發出嚟嘅，速度太快，根本冇辦法避。肥仔用佢嘅背包當盾牌，一下子衝向我哋面前，幫我哋擋咗幾箭。我見到佢嘅背脊啊，哎呀，不由得倒吸咗一口涼氣啊！只見佢嘅背脊上邊已經密密麻麻咁插咗10幾支啦，就好似一支插滿咗香嘅香爐咁。唉，睇嚟都肯定要拉柴嘅。不過唔知點解，佢好似一啲都唔痛咁嘅。我諗起以前經常喺小說度睇到嘅描述人俾箭射成刺蝟咁嘅樣，都真係未實際見過。依雲總算係親眼見到啦，哎呀，仲要係呢種情況下，不由得心中暗鬧。呢個時候，突然間有人滴住我件衫領，夾硬拖住我向前行。我大驚失色啦，回頭一望，竟然係嗰個阿玲。我見到佢冰冷嘅眼神非常之可怕，心裏邊覺得唔妥啦，即刻用力一揈。佢見我想掟，毫不留情咁一個膝頭哥就頂向我個後腰度。依一下啊，真係比心口嗰2箭仲痛啊！一時間呢就痛到成身都軟晒，咩力都出唔到啊！阿玲滴住我，二話不說就向住中間嗰個大玉門就行咗過去啦。慘到我俾人當箭牌啊！一下子膊頭、肚皮、心口又各中咗1箭，痛到我幾乎暈咗過去。俗話講，最毒婦人心，我都從來未真係信過，估唔到女人真係咁狠毒嘅。啱啱頭先呢仲成個林黛玉咁款，點知一轉眼就變咗 Angelina Jolie 咁，即係古墓麗影嗰個呢。哇，仲攞我嚟當人肉盾牌去擋箭。我當然唔會咁偉大啦，我用盡全身力氣一扭，嗰個女人力氣都唔算好大，我一下子就掙脫咗佢啦，個身一歪就瞓低喺嗰個燈渠嗰度。嗰個女人見失去咗掩護，即刻一個翻身，一下子就避過咗10幾箭啊！跟住翻轉頭出力掘咗我一眼。我心諗，你老味，你仲好意思嚟掘我嘅？就喝聲大叫，撲過去想拉住佢。佢哼咁樣對我冷笑一聲，一個就地打滾就翻咗去牆邊，然後高高躍起，響牆上邊一扔，閃電咁就翻到去安全嘅區域啦。哇！嗰個動作簡直就係電光火石之間完成噶，非常之乾淨利落。我見佢一箭都冇中，激到我一錘抌喺個地下度啦。佢轉翻頭望住我，突然間對我做咗個飛吻，跟住打起個手電筒，扭住個囉柚就行咗入中間嗰度玉門嗰度啦。我激到差啲嘔血咁滯啊！但係都無可奈何，唯有翻到嗰條燈渠嗰度，只聽見頭上嘅箭悄悄悄悄咁係咁飛過，撞響甬道嘅牆壁上邊，發出叮叮當當嘅金屬響聲。呢陣箭雨啊，足足射咗5分幾鐘先至停低啊！我翻轉頭望咗阿肥仔，哎呀，已經被射到成隻箭豬咁啦，正喺度發下發下，好似要冧咁款。我即刻就爬起身去扶佢啦。冇諗到佢擺一擺手，使自己冇事喎，就問我啦：小吳啊，我覺得啲箭好似有啲唔妥噃，點解插晒入去咁深都唔覺得痛嘅？你同我掹幾支出嚟睇下。我都覺得有啲唔妥喎，點解箭傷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嚴重嘅？我呼吸仲好暢順噃，不過我都冇死過，都唔知俾箭射死係咩感覺啦。肥仔叫我掹幾支，我都唔係好夠膽，喺佢面前遲咗半日都唔敢落手。呢個時候，嗰個姓張嘅地中海
咬住牙就企咗起身。佢頭先企喺肥仔後邊，俾肥仔護住咗啊，一支箭都冇中過。見到肥仔俾射成咁啦，突然間就講嘢：放心，冇嘢嘅。我同肥仔同事一窒，咦？呢個姓張嘅地中海把聲突然間變咗嘅，而且仲咁熟嘅。只見佢突然間將身一挺，就聽見咔一聲，佢嘅身高居然即刻多咗好幾公分。跟住佢又向前伸咗伸手，同樣一發力，又係咔一聲，嗰隻手就突然間長咗。我睇到下巴都幾乎跌咗落嚟咁滯啦，心諗呢個咪縮骨功？我淨係從阿爺嘅筆記上睇到過啫噃，呢個係古時候賭斗嘅基本功之一。喺通過一啲非常之狹窄嘅空間嘅時候，比如講冥殿嘅良孔，又或者地下嘅虛位嗰陣時，都會用到呢種功夫。最近幾年我仲聽講，洛陽嘅盜墓村嗰度，仲有一啲人仲喺度使用呢啲功夫。佢哋將盜洞打到非常之細，然後縮骨入去。啲警察路過睇到，仲以為係黃鼠狼洞啊！後來先知道咗呢個係盜洞啊！知道啊點啫，都冇辦法攞去捉人啦。因為就算你挖通咗落到去啊，入邊嘅人一早就挖咗另外一條路走甩咗啦。可惜呢門功夫非常之難練，就算從細個開始練啊，如果唔係全身骨骼配合啊，都好難有練得成。我一直都冇諗明係咩原理，所以呢一直都當係個笑話嚟聽嘅啫。如果依家唔係親眼見到啊，我真係唔信會有咁神奇嘅功夫存在。只見姓張嘅地中海長長咁出咗一口氣，跟住扭住自己嘅耳後一拉，又撕咗一塊人皮面具落嚟，露出咗佢嘅廬山真面目。我一見就成個戇晒。呢個人皮面具入邊竟然就係嗰個悶油瓶。我窒咗下，突然間心裏邊就起咗3把無名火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呢條友咁識扮嘢嘅，直情影帝都比唔上。我仲一啲都冇發現呢。嗰個悶油瓶揈咗揈對手臂，好似好耐都未活動過咁。肥仔啊都睇到嗱個口得個窿啊。過咗好耐先至一手拉住佢就講：哥仔啊，你咁算咩意思啊？你咁即係攞我哋嚟教飛嘅啫。悶油瓶冇出聲，拍咗拍佢，要佢坐低，跟住咧就揸住佢背脊上嘅一支箭嘅箭頭部分，用力一擰，就輕鬆咁掹咗落嚟啦。我紅埋一睇，只見肥仔嘅身上淨係得一個淺淺嘅紅印，並冇受傷。我驚訝嘅同時，心入邊都一陣大喜，隱約覺得自己可能唔使死啦。跟住就學住悶油瓶咁樣去掹身上嘅箭啦。呢樣嘢真係一啲都唔難學，我一下子就自己掹咗一支出嚟啦。我一睇就明白，呢支箭嘅箭頭做得好巧妙，只要一撞到啲嘢，佢銳利嘅頭部就即刻縮咗入去，跟住響箭頭嘅部分就會翻出好幾隻好似爪咁嘅鐵鈎出嚟，死死咁咬住你啲肉㗎。悶油瓶睇咗睇呢度成地嘅箭束，細細聲就講：頭先嗰一腳係嗰個女人故意踩出嚟，睇嚟佢唔單止對自己嘅身手好自信，而且仲想將我哋全部做低。我諗起佢頭先嗰個緋聞呢，擺明就喺度笑我，激到我牙血都咬埋出嚟。果然係靚嘅女人唔可信啊！呢啲咁嘅底，我以後絕對唔會再蝕噶啦。肥仔背脊上嘅箭呢，基本上全部都掹晒。佢響度咿牙扮哨就講：你老味好彩呢度啲箭都係蓮花頭啫。如果唔係咪俾佢得米？我連我肥爺一世英名，如果死嘅時候俾人射到成隻箭豬咁，真係俾人笑死啊！我睇咗下呢個奇怪嘅箭，就問佢哋：點解呢度啲箭用呢種箭頭呢？有咩意義喺度啊？悶油瓶就講：我都唔知，但係頭先一睇你中箭，就發現呢啲係蓮花箭，
我諗唔到有其他理由，或者係呢個墓室嘅主人想放我哋一馬，等我哋知難而退。我都覺得奇怪㗎啦，覺得有啲講唔通。不過依家都唔係討論呢件事嘅時候。嗰個女嘅已經入咗去主墓室，冇理由俾嗰個八婆咁容易攞到啲嘢就掟咗佢㗎。我諗下就想衝埋過去。悶油瓶揸住我，搖咗搖頭講：頭先嗰個罐入邊嘅鬼要我哋入左邊嘅墓室先，肯定係有原因嘅。我哋都係按步驟嚟啦。依家響人哋嘅地盤度，唔好輕舉妄動。我一急，一陣如果嗰個女嘅等一下出咗嚟，直接走咗佬，我哋都唔知去邊度追佢先得噶噃。肥仔就講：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我哋翻去將啲潛水嘅嗰啲嘢收埋先。佢老味，我睇佢可唔可以一口氣谷到出去啊？關鍵時候仲係個肥仔個腦使得，我心諗係噃，點解我自己諗唔到嘅咧？就即刻點頭啦。三個人加快腳步行翻去啱啱嗰個耳室度。我用手電筒一照頭先放嘢嘅地方，一睇就傻咗啦。嗰個地方咩都冇嘅，我哋嘅氧氣瓶竟然全部唔見咗。我哋三個都嘔晒啦。我哋一次一嚟一回，亦就不過係5分鐘左右啫嘛。唔理得係邊個，都冇可能響咁短時間之內將我哋嘅裝備通通都搬走晒。而且從耳室到甬道淨係得一條路，呢啲嘢可以搬得去邊度啊？我哋三個對視咗一眼，面色都唔係咁好睇。呢一次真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肥仔呢個時候都驚咗起身，就話：唔通呢度仲唔止一隻種子？我擺咗下手，依家唔係討論種子嘅時候啊！種子我哋尚可以同佢搏過啊，但係冇咗啲潛水設備，我哋點樣通過呢幾十米長嘅海底墓道呢？呢個問題就變得十分之嚴重。一個唔該，我哋幾個都會被困死響呢個水底嘅墓穴度。我就問肥仔：喂，頭先最尾一個除低裝備嘅係你過嚟放嘢嘅時候有冇移個位先？肥仔話：梗係冇啦，呢8個鋼瓶鬼死咁重，我食飽冇嘢做啊，搬來搬去做咩？我心諗都係嘅，嗰陣時我哋都在場嘅。如果邊個將呢啲嘢移咗位，我哋肯定會知噶。而且呢啲嘢咁鬼重，想一口氣全部搬晒，可以講係唔現實嘅。我哋就喺度發咗一陣吽哣。肥仔見就咁樣諗都唔係辦法嚟噶，就建議四周圍去揾下啦。話就算係有鬼嚟搬咗啲嘢，都肯定會留低啲咩線索嘅。我心諗又係噃，就跑去將一隻瓷缸都搬開，睇下係咪收埋咗喺後邊。其實咁樣係有啲自欺欺人噶啦，因為呢度啲咁大嘅地方，如果有咩嘢，一眼都睇晒啦。但係呢個時候都唯有死馬當活馬醫啊！我哋揾得非常之細緻，足足揾咗5、6分鐘。我越揾就越覺得唔妥當，但係又唔知問題出響邊度，只係覺得呢度所有嘅嘢都有種講唔出嚟嘅古怪。最後仲係肥仔發現咗問題所在，佢突然大鬧咗一聲：你老味，呢度根本就唔係頭先我哋嚟嗰個地方啊！我擰轉頭一望，只見肥仔嘅手電筒照響個角落頭度。我記憶中嗰度原本係咩都冇嘅，依家居然有一條石柱，一邊嵌響牆度，另一邊露出響出邊，上邊雕咗好多珍禽異獸。呢啲係同頭先嗰間房完全唔同嘅一種墓室結構。我哋即刻再睇下其他3個角落，果然4個角落都有一樣嘅變化。我個頭殼開始飆汗，呢個唔單止唔符合常理，簡直就係匪夷所思啦！我望咗下悶油瓶，悶油瓶岌咗下頭，佢講得啱，呢度似乎係另一個房間。嗰邊角落度嗰副嬰兒棺都唔見咗，陪葬品嘅擺設亦都非常唔同。而且你睇下頭頂，我抬頭一睇，嚇咗一大跳。只見寶頂浮雕上邊嘅陰陽星圖，竟然變咗2條互相纏繞嘅巨蛇，盤繞響成個懸梁上邊，黑得栩栩如生，
好似就嚟要撲落嚟咬我咁。我睇到個心都離晒，即刻耷低頭就講：喂，咩回事啊？唔通你入錯咗門口？肥仔就話：邊有可能啊？呢度擺明就係自古華山一條路，呢度地方咁大，我哋從呢度入嗰條爛鬼甬道度，響嗰條爛鬼甬道度被射到成隻箭豬咁，又跑翻轉頭，冇錯啊！佢老味咁都可以錯嘅，我三畫網就調轉過嚟射。我呢個時候已經意識到，我哋有可能撞到三叔20年前撞到嘅嗰單嘢。不過家陣嘅情景同佢所敘述嘅又有啲唔同，都唔知道發生咗啲咩變故。當時三叔並冇除低身上嘅潛水設備，先至可以僥倖咁從嗰個泉眼嗰度逃咗出去。而我入嚟嘅時候，明知可能會發生啲咁嘅事噶，居然一啲都冇防備。諗到呢度，我就不由得有啲自責。肥仔已經被搞到懵晒，就問我：你哋南派唔係對啲古武機關好熟嘅咩？咁樣嘅事你以前見過未噶？我就梗係未見過啦，嘆咗口氣話：唉，呢度都冇外人，我就實話同你哋講啦。我呢次係第2次進斗，唔好話咩考石機關，我連呢度啲瓶瓶罐罐嘅名都未必嗌得掂，你哋都係咪指意我？肥仔聽咗仲唔信，就話：小同志，你咪嚇我啦，我諗住指意晒你噶。我苦笑咗一聲，都唔知點答佢好。唉，依家嘅情況咁離奇，就算我真係精於此道啊，恐怕都冇符啦。你話啦，幾分鐘嘅功夫，有咩機關可以將一間房嘅層次全部變晒嘅，連房屋結構都改埋？呢個唔可能做到嘅，肯定有第二啲原因。悶油瓶淡淡咁點咗下頭，表示同意。肥仔拗咗個頭殼：咁唔係機關係咩呀？唔通係法術？我聽佢一提到呢個，反而諗起咗一件事，就講：點講呢？都唔係冇可能嘅。我以前聽過一個古仔，講一個倒斗嘅入咗一個古墓度，發現裏面呢富麗堂皇，好似個宮殿咁嘅。入邊呢竟然仲有一個人喺度飲酒。嗰個人見佢過嚟咧，唔單止請佢飲酒，仲送咗條腰帶俾佢。佢同嗰個人飲咗好幾杯，就醉咗響古墓度啦。醒翻嚟一睇咧，自己瞓喺一個破敗嘅棺材旁邊，而嗰條腰帶原來係一條蛇嚟噶。你話係唔係我哋依家嘅情況有啲似啊？肥仔就話：似你碌葛，佢老味佢至少仲有酒飲啊！我哋淨係得水，點同人哋比啊？我一聽又係噃。呢個時候我有啲猶豫，好唔好將三叔事講俾佢哋聽？主要咧係呢件事冇頭冇尾，講出嚟咧可能會牽涉到悶油瓶。我依家都唔知佢咩立場嘅，萬一一句講得唔啱，麻煩仲大。諗來諗去，我打定主意，決定講一半瞞一半。肥仔仲喺嗰度唉聲嘆氣，我就叫佢坐低，將一啲關於三叔嘅事揀咗啲同佢哋講。肥仔成日喺度插嘴啊，我實在講唔落去，唯有越講越簡短。最後肥仔竟然大立：你個衰仔啊！你老味知道咁多嘢唔講，簡直過撈嘢！你睇下，依家好啦，搞到我哋嫌生唔死咁啦。悶油瓶聽到入晒神，呢個時候一手揸住我問：你三叔發開口夢嘅時候講咗啲咩嘢？你再講多次。我見佢表情咁嚴肅，就口窒窒咁同佢講：佢咪話電梯咯。悶油瓶咗一聲，突然間佢一笑，跟住又講：原來係咁樣一回事。好啦，咁究竟呢個電梯同依家有咩聯繫呢？悶油瓶好似明白咗，究竟係咩回事呢？我哋下次再解開呢個謎啦。夜半三更，邊個嘅手機頻頻震響？一個陌生嘅號碼，一部形手可握嘅手機，一陣隨時傳嚟嘅死亡鈴聲。
係邊個喺度散播兇咒？鈴聲嘅背後隱藏住點樣嘅秘密？審醉天力作鬼靈 Show FM 網絡電台，逢1、3、5晚驚慄上演，聽下索命嘅鈴聲已經響起。